首先煲滾熱水先。生菜即係啲根呢，就唔要。咁前邊直接跳過，搣完大概係咁嘅樣啦。咁都未夠嘅，再沖一陣水啦。大概沖到冇晒一啲黑色點為止啦。咁冇規定嘅，因為轉頭仲會用一啲半熱水去沖一沖嘅。咁涼呢，就淨係兩款得㗎啦，一隻係呢隻水果涼，一斤多少少啦，因為要餓多一日。另一隻係龜涼，即係呢隻。大約就6粒啦。嗱，之後就啲水就滾咗啦，咁我就用返半凍半熱嘅水去浸返啲涼啦。咁大概就一半左右啦。咁就加返少少熱水，咁就去到熱得嚟少少燙手就得㗎啦，即係唔會話暖，但係要少少熱，熱到係即係好似沖涼水再熱少少啦，大概40-50度咁嘅溫度。咁呢度有支探熱槍，咁都可以 check 返大概幾多度嘅，50幾度左右啦。咁用呢個溫度去浸涼呢，就會快少少嘅。記住呢，就大概浸1分鐘左右嘅啫。咁呢啲龜涼就有機會呢，浸唔腍嘅。如果浸唔腍嗰啲呢，可以就唔好要，或者係擺喺度先，睇佢一陣會唔會自己吸水吸到腍晒。咁呢啲菜呢，去到咁上，洗到咁上下呢，最後都係用返頭先嗰隻溫度，即係50度左右嘅水去過一過，即係唔使浸嘅，浸耐咗驚佢熟。咁就過一過得㗎啦，都係大概我1杯左右啦。因為驚太濕呢，我上邊有紙巾嘅，上邊有紙巾，咁攞啲紙巾嚟抹一抹啦。太濕你擺喺度一陣呢，會浸到腍晒啲菜啊。
咁暫時菜咧都仲係太大，咁咧就要搣翻細條嘅。咁可以攞多少少一齊搣咯，都冇規定嘅，總之唔好話大大嚿咁就得噶啦。咁呢度就跳過先。嗱，咁頭先浸咗一陣咧，其實已經淋晒啦，唔夠1分鐘嘅。咁就即係你見到係明顯漲咗同埋淋咗嘅，你可以求其攞一粒輕輕撳一撳，已經好明顯就一撳就爛嗰啲噶啦。咁啲龜糧都好明顯就開始漲晒啦。咁你就可以倒咗啲水去，就繼續劈喺度先，因為佢啲水佢轉頭會吸乾嘅，吸乾咗之後就會更加腍、更加漲嘅。咁依家就劈埋一邊先，就繼續搣菜。咁搣完大概係咁啦。咁頭先唔記得講話呢個水記得盡量係藍色向上，咁就係過濾水。咁即使煲水都好，都係用過濾水去煲啦。沖水啊嗰啲全部用過濾水。咁嗱呢啲就擺晒去啦，因為佢如果底嗰啲長期黐住咧，佢會吸太多水，即係底嗰啲會淋晒。咁呢個就唔使理佢先。咁呢啲咧我就會滲少少嗰啲鈣粉。鈣粉就係呢隻，即係紫色呢隻。咁你唔熟唔緊要，冇規定嘅，你滲每樣滲少少喺面得㗎啦。係啊，咁其實我嘅話咧會滲多啲嘅，但係因為你唔熟，你大概每樣都滲少少落去得㗎啦。菜都係啦，菜都係滲啲落去。即係我平時會滲多啲嘅，咁都係嗰句啦。你唔慣就唔使滲咁多啦，每樣滲啲落去，好過冇啫。咁但係啲菜咧冇啊，其實我最好係搣到條狀嘅。總之就唔好好大條咁俾佢近，佢因為太大條真係會近死佢哋嘅。咁大概就係呢個程度就得㗎啦。呢啲已經都算太大條啦。咁總數就係呢3樣嘢咯，2隻糧，1隻菜。咁咧總數係要餵4隻嘢嘅。唔係4隻嘢，應該係4個箱。咁呢度下邊呢度有2隻啦，呢度2隻，咁上邊1隻，呢度1隻，同埋上邊呢1隻。下邊1隻唔使理，呢隻食其他嘢嘅，但係佢比較餓得，就你可以唔使理佢。咁依家就執咗呢隻先。咁咧，有時如果佢哋喺度咧，你就即刻攞出嚟，再擺翻入去就得㗎啦。嗱，咁呢隻食呢2隻食嘅咧，就撩撚少少嘅，因為佢哋唔記得講話呢個有啲碎就倒咗去啦。有時如果你處理唔到咧，唔使倒嘅，直接啲糧嗱聲擺上去，你就冚翻埋走啦。咁我啱呢個錯誤示範嚟嘅，唔應該開住行咯，因為2隻好鍾意行出嚟。咁少少菜得㗎啦。佢哋其實好少食菜嘅，但係有時佢哋口乾，佢會食啲菜。佢呢2隻咧就奇怪啲，淨係食3隻顏色啫，綠色。之後紫色、紅色，其他色就唔使俾佢哋啦，因為俾佢哋都唔食噶啦。咁每樣俾翻5、6粒佢哋得噶啦。咁咧要比較注意就係佢哋一見糧食咧就會有啲興奮，所以你如果餵佢哋，你自己都要小心咯。你可以俾多少少佢哋，因為佢哋有時唔係一次過食晒，而係分2次食。咁呢2隻行得比較慢咧，如果佢哋真係你俾嘢食嘅時候爬上手，你就唔使驚，因為佢哋好慢，佢同人唔識跳嘅。嗱，佢有時咧太興奮咧，你就諗辦法擺低啲嘢食就走啦。
順序就其實冇固定嘅。咁阿拉尼瑪係比較貪食啲嘅，你見佢好興奮，但係你如果驚你就唔好餵佢先，等佢等陣行去曬太陽，靜翻啲先。咁呢隻就佢籠，因為係網籠咧，所以開法唔同。佢就要開咗呢度先。如果佢喺度，你要小心，動作慢少少，因為佢如果背住你咧，佢會比較神經質少少。但係你開門、閂門都小心佢條尾，佢條尾敏感少少嘅。嗱，之後攞頭頂住啦，慣咗攞頭頂住個網。咁如果唔係好多嘢剩嘅話，你就由得佢咯，剩低嗰啲唔使執啦。咁你擺上去咧，佢轉頭會晏少少，即使而家唔食，晏啲都會食噶啦。即係留意嗰條尾啦，因為佢條尾太長，有時如果唔小心咧，會夾到佢條尾。到時如果你餵咧，因為佢都會等翻，即係可能你要隔日餵。呢個要俾2粒龜糧。你隔2日餵咧，佢可能會好肚餓，會有啲興奮，咁你到時都要小心咯。嗱，你見佢啦，佢條尾咁樣突出嚟啦，咁單如果你閂門就要小心啲咯。糧就每人俾啲啦，冇規定嘅呢個。佢都係望到咩食咩。佢會喺度亂咬嘅。冇辦法啦，佢其實最後點都係想為咗佢行去食嘢咯。咁你托一托佢，輕輕力送翻佢入去，佢自己最後都會行入去嘅。嗱，咁佢而家入咗去啦。嗱，咁呢個時候你留意下佢條尾咧，有時唔小心仲留喺呢個位，咁啊掃入去，再冚翻埋。呢隻都係，其實呢隻我原本中意手餵佢嘅，但係因為如果你嘅話咧，會唔習慣，唔識手餵，咁我費事啦。佢啲菜你可能要餵，再搣細少少咯。因為呢隻好細隻，仲係 BB 嚟嘅。不過佢都係唔係佢少少驚人咯，但係有時媽咪同我餵佢咧，都會試下用手餵佢，所以佢如果餵佢就會好定嘅。係屬於容易嚇親咯。咁跳上去啫，有時嚇親會跳高。啲木呢個咧，龜糧俾1粒夠啦。佢唔係話特別鍾意食。呢啲就都係俾10零粒佢咯，冇咁固定嘅。我鍾意手餵咯，你唔使手餵嘅，你就直接擺喺個兜度，佢之後會自己走去食。媽咪同我都會手餵佢，所以佢一見到人哋嘅手擺低糧咧，佢就衝過嚟食㗎啦。佢唔鍾意跳出嚟嘅，所以你唔使話好擔心佢會即刻跳出嚟。嗱，如果你驚佢冇手嘅，你就攞另一隻手餵佢食，佢就會去另一隻手食。其實
其實好定嘅隻嘢，你輕輕掂佢又冇咩嘢嘅。不過就比較活躍少少咯。咁你會慢慢將佢手擺翻去啲有嘢撐住嘅地方，咁就得㗎啦。其實可以餵多少少俾佢嘅，咁到時你擺多幾粒啦，因為佢而家細個屬於發育期。我轉頭先餵佢嘅，咁平時咧剩低呢度三粒龜糧，同埋剩低呢堆菜，其實應該要俾多少少上邊呢隻嘅。咁我頭先基於講解時間，我就冇俾咁多菜佢哋。最後大部分都係俾阿拉尼買嘅。嗱，呢度山係山呢度向下拉，呢度有嚿嘢向下拉，再呢個門拉出嚟。咁我擺幾粒喺度，一陣我會再餵佢，再餵上邊呢隻嘅。其他呢啲我要餵咗拉尼瑪先，因為拉尼瑪其實佢都好急。好似拉尼瑪咧好興奮嘅，但係咧你快少少咯，攞咗個兜出嚟先，冚埋佢。如果你攞唔切嘅話，你一係等佢冷靜啲先，之後再將啲糧啊菜擺落去俾佢食。唉，因為我要清一清佢啲垃圾。其實你唔清都得嘅，佢唔會亂食嘢嘅。佢見到嗰啲硬咗嘅菜乾啊，同埋嗰啲木咧，佢都唔會食嘅。拉尼瑪俾多少少佢，佢比較大食嘅。不過我呢度剪多菜，一陣再算咯。龜糧俾晒3粒佢，即係龜糧咧，記住摸落去係一撳落碎嘅感覺咯。如果硬刮刮嗰啲咧，你可能就搣走啲硬嗰啲位置。你如果連浸幾粒你就知㗎啦，會有啲唔知點解浸幾多浸腍嗰啲啊，有啲好乾脆唔要嘅，有時直接抌咗佢。抌咗佢之後就再浸個粒咯，或者唔浸直接俾少粒佢算。嗱，拉尼瑪好興奮。不過你唔使太驚佢會衝上嚟，佢主要係都係為咗兜嘢啫。咁你兜嘢擺低，你係着長袖衫啦。你個驚俾佢搲親，擺低咁就由佢自己食完啦，算啦。係咯，如果佢條尾咁樣，你唔好砸親佢條尾啦。有時如果你驚咧，或者揀一啲晏晝時間，不過唔知你晏晝有冇放假啦。如果晏晝放假嘅就最好晏晝，因為佢哋未曬太陽咧，就冇咁活躍嘅。咁冇咁活躍就冇咩。依家因為夜晚佢哋已經曬咗，因為我晏晝3點開燈嘅，咁佢已經曬咗6-7個鐘啦。咁呢個時間係好肚餓，因為佢一路曬太陽一路消化啊嘛，咁消化完就會好肚餓。咁所以你呢個時候再餵佢就會好興奮。即係如果你晏晝佢啱起身，你就即刻擺低嘢食咧，佢哋就仲未曬太陽，仲未熱完身咧，就好冷靜。嗱，佢唔食嘢，但係你唔使理佢，因為佢係中意熄燈嗰陣時食嘅。咁佢而家如果晏啲熄燈咧，佢就會即刻係咁食。呢隻都係佢，你唔好睇佢唔食，佢轉頭佢因為佢中意食嗰啲菜式糧、啲水果糧咯。佢我一陣冇得食，佢自己都會走去食其他嘢。嗱，已經即刻走去食啊！係咁多，就咁你有時屎嗰啲，你睇你敢唔敢執咯。如果佢唔係好大反應，你有時候幫佢執咯。主要係因為驚你啲籠嗰啲唔識閂。頭先呢個唔記得講係開呢度，再慢慢向少少高咁樣撩開，再打開咁樣嘅。冚翻埋，冚埋就咁冚唔實㗎，你都係要向少少力向上推，先可以冚得埋。好啦，係咁多。